熱鬼辣辣，話要得梅羅搞我3日，買個桶裝水啊，仲要自己試埋味添啊！唉，生意難做老友。一人一桶山泉水煲湯啊，準時我益力多啊！你今日飲過未啊？今日呢杯嘢夠勁啊！鯪魚粉個龍骨雞腳趾，呢個咩嚟㗎？搭咗，呢啲係咁多啊！靚雞腳嚟㗎呢啲，速遞料啊，3斤吉就咁。使咁多廣告啊！我飲嘅啫，好飲就得啦。倒落去。非洲產嘅味豆，屋企人種嘅，正式嘅，冇拉太多又唔得嘅喎。得 ，OK。呢個包裝條啊，50米，3裙腿，靈魂醬汁啊，9分半得啦。哇，好鬼熱啊個廚房，濕鬼晒。最方便唔係叫水貨啦嘛。唉，得，仲再飲啊好嘛？見到湯都打眼震啊家。你重位住喎。日日都係我講嘅。哦。好熱喎。我知得。好 ，OK，試湯啊！試水先。哇，熱達達啦！山泉水煲鯪魚粉過啦。山泉水煲㗎咧。你試啊，山泉水浸味。你同自來水冇得比，同水游水嘥氣嘅。佢飲完之後，佢金金地喎，即係唔係普通嗰啲水喎。金金地又滑啲噶嘛，佢有礦物質喺裏邊噶嘛。真係靚。你一煲湯慳咗幾蚊雞成本，你真係參天動地啊！嗱，咁你哋話桶裝水好做啦，幫客戶諗埋橋，做埋運營，剪埋視頻，少樣技能都唔掂水啊！得閒過飲湯啊，係咁啊！